阿君一隻點翻係咪啊？咁邊個阿 Kim 係香港人嚟啦。咁你而家我哋同啲外國嘅朋友，以前曾經喺江嶺唱過歌㗎，同佢講聲聖誕快樂嘛。1、2、3，聖誕快樂！好啦，回歸 ，Merry Christmas！ 你哋嘅手有邊個？翻咗嚟計，翻咗嚟，有冇舉手？係冇？大家都嚟呢度，都人咗一樣啦，就翻就少咗好多啦。呢個咧就好彩啦，我哋高永團俾咗佢來回嘅機票成價咁大個出嘅，為咗資源咁唔錯。好，我又嚟。呢個經典啦呢個。仲有鄭定軍10年冇去教堂啊，鄭定軍喺邊度？喺度。10年冇去教堂啊呢個。喺邊個？肥哥都好幾年冇嚟教堂啊。跟佢人你自己啊，你自己好耐冇去㗎。唔關事啊嘛。我覺得頭生有冇嘢講？頭生冇嘢講，有重要聲明。好，我哋會寄海國俾啲外國朋友啊。唔係，我哋希望嗰啲出咗去嘅記得翻嚟，翻嚟呢個老巢，自己有乾淨一個老巢。翻來啦！哦，多謝陸順哥。OK。